大家好，我係小西瓜。今日我會繼續同大家玩一個遊戲，相信你哋都聽過噶啦，就係競爭者。如果上集冇睇我打嘅話，記住撳我 channel，然之後入返去睇競爭者嘅影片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先入咗去先。咁我同你講過上一集係教學嚟嘅，而家呢一集呢，就係會介紹地圖俾大家聽，同埋同大家一齊玩。好，而家我介紹地圖先啊。用喺度做咩？要等到 load 啊！呢度 WiFi 唔係咁好。好呀，玩一玩，等一等佢。好，搞掂，可以啦。嗱，所以呢一個出咗，大家都聽過，就係呢個圖，又係一個建築。同大家講呢個建築先啦。呢個上集我睇過，我知嘅啦。輸咗，仲要跳落街嗰個，嗰個搞笑到不得了嗰個。喂，點會打到自己？咩事？卡巴㗎啦！我都係熟練喺呢個地圖嚟㗎。哎唷，做咩事？哎呀！啊？點解你個個都可以喺度嘅？我唔明喎。見唔到咯。咩事啊？Oh my god！哇，好彩啫！哎呀，快啲啦！跌咗落街。嚟，hello，實輸你就話俾你聽。飛上去了。My goodness！ 哦，又是，為啥？哦，我知啦。我跳，喂！行返上去，追咗呢度，見到喺呢附近，呢度見到啦。喲！哎呀，差少少啊！30隻血啊，差少少，為啥？嘿，我踩背先啊！贏得搞掂，跌咗落街，嘿嘿嘿嘿，抵死！咻！哦，
my god！ 啊！咁就有地圖咯。好，我哋而家進入呢個場先。你都知嘅啦，呢個肯定。撳。咁都換嘅，掉！哎呀死啦！煙霧彈啊！我殺你！有地圖都知啊，你哋。我尋日就玩一玩，雖然都幾勁下，但係都玩唔過個地圖，真係太冇意思啦！啊跌落街 ，no！阿清 ，Oh my God！ 哇！我哋而家先講第一個。嗰個你即知嘅啦，差唔多應該所有地圖我知，我就介紹啲可能你有少啲玩嘅地圖。呢個係第二集嚟嘅，記住。大概會64分鐘到啦。呢個勁嘢同你知後院嚟都知，跟住橋都知嘅，我估基地就上次睇我玩過啦。然之後即刻遊樂園呢啲你都知嘅啦，算啦。算啦，就要退出。好想就要退出啊！Oh my no！ 飛啊！快啲，行，走。喂 ，no！ 算啦，就要退出，我唔玩，等我熱鋪啦。飛上，飛上去。笑，飛上去，咻！行啦！掉落街，馬超。啊！唔玩啦。嬲你。差唔多都係咁咯。原來咩事？呢個狗。
救命！呢集都唔知拍咩好，好似有個咩啊？米色話語、黃色話乜都冇嘅，你咁勁嘅？咁呢集拍住咁多先啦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嘅話，記住訂閱我。好啦，咁我哋第3集見，拜拜。